而家咧就示範下咧點樣去應用呢個 VLEX 3.0嘅呢個新嘅設計嘅帶啦。咁咧就最基本嘅應用模式啦，第一個咧就係好似我哋平時之前同舊版本一樣啦，咁可能用隻手穿住呢條帶咧，垂低手，基本上咧就幫你咧去做緊一個中部頸椎嘅肌肉啦，同埋我哋咧兩邊嘅斜方肌肉。咁呢個咧對於我哋一般嘅頸部疲勞啊，或者兩邊咧斜方肌嘅疲勞咧，都係一個好舒服同埋好叫做比較輕鬆嘅放鬆嘅，係啦。咁但係咧有陣時有朋友話，其實我咧都會有啲頭痛啊，或者咧為嗰個頭殼嗰個即係後尾枕嗰位咧，成日好冤喎，咁有冇啲方法可以幫佢舒緩咧？其實只要改變咗我哋呢個帶咧嗰個拉向個方向咧，就可以改變到咧個按壓嘅位置啊。咁因為我哋兩隻手咁樣慢慢提起呢個帶咧，其實嗰個兩邊嗰個按壓嘅位置咧，好明顯咧就上咗去我哋上頸椎嘅位置。咁上頸椎咧，其實如果我哋有一啲毛病咧，譬如肌肉大緊張啊，或者工作壓力好大啊，都會容易導致我哋啲肌肉咧有啲痙攣嘅狀況咧，產生咧不同程度嘅頭痛啊，或者咧覺得會有即係眼睇嘢唔係好清啊嗰啲咁嘅情況。咁我哋咧多多去放鬆下呢個位置啊，同埋幫我哋個後尾枕嘅一啲軟組織咧放鬆之後咧，都有好大程度上可以咧幫助大家咧去舒緩呢種不適嘅。